參加呢個洗潔精。喂，阿軒哥，你喺邊度啊？你喺咪屋企啊？樓下你過嚟啊！婦女會有堂上啊，我哋幾個喺晒喎。其實咧就係由我2個小朋友唔舒服開始起先嘅。咁咧其實原來精油咧唔係淨係咧香味嘅，即係大家都認識係話瞓覺舒服啲啦，心情開心啲啦咁樣係咪？咁但係原來唔係淨係做呢啲嘢，係好廣泛嘅個用途。咁係基本上咧，連我哋嘅日常生活嘅用品咧都可以用嚟做嘅，例如就係洗潔精呢樣嘢，即係咁簡單嘅家居用品咧都係可以用精油去做出嚟。而且好簡單嘅就，大家見啲工具咧係咪好簡單？即係都唔複雜嘅屋企，啱買啲材料就真係好容易做得到啊！咁唔單止咧，佢係即係低毒啦，仲可以咧身體健康啲啦，同埋都可以保護我哋嘅環境啊！點解咁？驅蚊得絕對可以，因為係天然嘅嘢嚟嘅，即係都係呢一啲植物提煉出嚟嘅嘢。咁點解咁樣講咧？咁相信大家都知道即係我哋市面上買嗰啲洗潔精都係知道有啲唔好嘅成分喺裏面，係好多化學成分喺裏面。等陣會講有啲乜嘢化學成分，可能大家都冇去好認真咁樣去留意有啲乜嘢喺裏邊。咁咧原來有一啲報告咧係指出咧，知唔知大家咧我哋做家務㗎嘛，媽媽嚟㗎嘛，成日都會做家務。最簡單煮褲頭啦，佢裏邊咧原來係一啲有毒嘅成分喺裏邊咧，係可以令到我哋當佢接觸嘅時候咧，係令到我哋肺部衰竭，即係等於咧我哋1年裏邊咧食幾多包煙啊？知唔知道大家？有冇估下？幾多包嘅有冇諗到？即係我哋去做呢個家務裏邊啊，接觸嗰啲有毒嘅物品，係等於我哋咧可以令到我哋肺部衰竭啊，等於1年裏邊食幾多包煙？幾包煙啊？咁有冇誇張？1年都少啲嘅，冇咁誇張。1個月1包，差唔多啦，係20包啊！1年裏邊咧，等於食20包煙，即係除翻開係特別即係包半煙度啊，係可以令到我哋去肺部衰竭嘅，即係大家可能都冇諗有啲咁嘅影響。咁你吸咗落去就食？係啊，其實就係啊，因為其實裏面有好多塊，我哋係睇唔到。其實係接觸咗，係吸咗落去皮膚吸收咗咧，就喺裏邊咧，真係完全係唔會排翻出嚟身體裏邊。咁所以咧都係好值得我哋去留意咯。咁同埋根據咧世界衛生組織咧嘅統計指出咧，知唔知地球咧嘅水質同埋土壤污染咧係嚟自我哋家居嗰啲廢水咧係幾多個 percent 高達？係啊，幾多啊？知唔知啊？幾多個 percent 啊？63.78。哇，好叻啊你！好接近啊！你咁犀利嘅？係啊，原來高達70個 percent 㗎。差唔多攞幾啊？係啊，真係嚟自我哋平時用嗰啲廢水，就喺度。呢個係咪講香港定係講全？香港。係啊係啊。香港有個幾多？係啊，真係好高喎！原來我哋即都冇留意到，原來係咁嚴重嘅。咁呢啲全部都係一啲石化嘅材料做出嚟嘅清潔劑，就流到去我哋大海裏邊。咁流落大海裏邊咧，其實會有啲咩影響咧？大家都諗到啦，啲魚蝦蟹會食翻係咪？食翻我哋食翻。係啦，流咗落去啲泥土裏邊會點樣咧？啲錯嘅植物。係啊，植物吸收晒喎。其實呢啲嘢全部都係我哋食物鏈裏邊嘅喎。咁最終係我哋自己食翻嘅，其實所有嘢其實都係對我哋自己係會有好大嘅影響咯。咁所以其實在座咁多位咧都有子女㗎嘛，係咪？年紀大啲有孫仔孫女啦，係咪？其實我哋咧做父母都係想俾最好嘅嘢我哋嘅仔女㗎嘛。咁其實最好嘅嘢係啲乜嘢咧？最好嘅嘢其實係俾一個健康嘅環境生活去，咁已經係一份最好嘅禮物咯。我自己覺得。咁所以其實健康係最緊要嘅，首先冇健康咧就乜都做唔到㗎啦。咁所以呢樣咧都係好值得大家去即係自己動手去做，其實好簡單就已經可以做到呢啲清潔劑㗎啦。咁好啦，講到咧清潔劑裏邊有啲咁多唔好嘅嘢咧，咁又問下問題咯喎。好啊。大家答咗有冇獎先？係，就係獎你教呢一個教學呢個洗潔精啦。咁翻去可以自己做啦。咁係啦，咁知唔知裏邊有啲乜嘢成分咁唔好啊？化學物啦。係啦，有啲乜嘢咧？有苯。係啦，啊。醛係啦。咁其實咧，原來裏邊咧有好多呢啲叫做會致敏嘅防腐劑啊，因為一定要落啲防腐，因為呢啲嘢唔落防腐就好容易破壞㗎嘛。
係為咗保存佢嗰個儲存期㗎嘛。咁雖然咧有好多洗潔精其實都會寫住咧話咩天然成分啊，咩有嗰啲咩認證啊，跟住又係可以滋潤雙手啊、護手啊咁樣，但係咧原來啱啱新聞都有報嘅，其實話呢個消費者委員會咧，其實有做過一啲測試呢啲洗潔精咧，發現原來咧，知唔知有幾多成嘅洗潔精咧係冇標明，即係唔會全部成分都標晒落去。香港係咪？係香港。好，又係問問題嘅時候，即刻諗下先。係啊。全部啊，有一半以上啊。我哋真係好叻啊！又啱咗，差唔多60%啊，原來。係啊。係啊，60%啊，原來有咁多喎，都係一啲遇到咧係會令到我哋咧會有致敏嘅成分喺裏邊啊。有啲咩致敏嘅成分咧？就係有啲叫做 MIT 啊，CMIT 啊、BIT 啊，呢啲全部都係咧會令到我哋致敏源嚟㗎，係致敏嘅防腐劑嚟㗎。用得多咧，其實係會即係個手會好紅腫啊、乾啊，主婦手啦，頭先講過係啦，咁樣會有主婦手嘅問題㗎喎。咁仲除咗呢樣咧，仲有啲乜嘢咧？知唔知？都冇諗，好啱，叻，係啊，香精。係最中意聞到啲香嘢咧，哇！係啊，吸引話好香就千祈唔好買啲有香味嘅嘢，真係。因為咧一有香味嘅嘢裏邊咧，係有一種物質咧係令到嗰個香味係 last 得耐啲咧。其實嗰啲嘅化學物質咧係會令到我哋咧影響我哋嘅神經系統嘅，會造成好多慢性疾病嘅。呢樣真係。我想問下啦，啲女士們嚇咁中意嗰啲啊，香水係咪啊？嗰啲係咪真係？你講得好啱啊！真係好啱，我真係唔贊成人用香水。係啊，真係咁啊，叫佢哋唔好用咯。真係唔好用，你寧願唔好搽，我真係覺得。最衰搽完之後做學法國之後，我哋啲男人喺度問啊。啱啊，真係覺得啱。係啱啊，絕對係啊，真係啲味越勁，last 得越耐嗰啲。謝生我都搽嘅咧，我都冇搽，唔好話啲女士，知唔知啊？男士都會搽嘅，其實唔係淨係女士嘅，係。有啲人會搽，嗰啲咩？某啲人會搽。係啊，真係嗰啲係好影響我哋身體咧，落到身體真係完全咧係好難會排翻佢出嚟。係啊。咁仲佢就識佢。係啊，西人。係啊，西人都係好中意，係。咁仲有乜嘢咧？熒光劑。係啊。係啦，有咩用咧？熒光劑，哇！洗完啲碗，哇，令立立好乾淨，係咪覺得？哇，係咯，就係用嗰啲熒光劑去做呢一個效果出嚟㗎啦。咁仲有一樣嘢，幾多嘢睇下？幾多化學嘢喺裏邊係嘛？仲有乜嘢？係，仲有就係針條劑啊！好多都會攞一啲針條劑，咁有咩用咧？針條劑就係結啲啊，啲洗潔精係好結嘅，就係令到佢咧唔會，你一沖水就流走晒。好似哇要落好多洗潔精咁樣，成日要落，咁佢就係令到佢個結啲就唔會咁容易係啦洗，即係洗好似個感覺好似哇好乾淨好多咁樣啦。咁最主要咧都係呢啲咁樣嘅成分，但係其實咧有冇諗過好多時洗碗咧佢係未必一定洗得乾淨㗎嘛，好多咧都係會殘留咗喺嗰個碗碟裏邊。係啊。咁係啊，呢啲咧可以揾啲熱水喎。絕對係。係啦，所以即係好多學者啊，都係教我哋即係要咁，就變咗要清洗嗰個時間咪會好耐咯，即係你又要可能沖幾次，跟住又要用熱水浸下佢咁先再沖咁樣，咁就咁樣就會比較好啲嘅。咁所以盡量咧都係即係我自己覺得就用翻啲天然嘅嘢就會好啲啦，就揀一啲天然嘅成分。咁呢啲咁樣嘅化學物咧，長年累月食咗喺我哋身體裏邊，大家都會諗到係會有啲咩事發生啦，係咪？點解啲人而家成日都有咁多隱性疾病啊？係啊，乜就係因為呢啲問題。咁其實就係我哋日常生活裏邊咧，呢啲生活嘅小習慣裏邊咧，就會即係凝聚咗，唔係一朝一夕突然間話我 cancer 啊，突然間有咩病，其實就係因為我哋生活嘅裏邊一點一滴。就去發生呢樣嘢咯。咁好啦，咁話呢個食咗落我哋肚裏邊咧，會有啲乜嘢嘅影響咧？其實係會對於我哋咧個腸胃裏邊啊，會影響我哋咧腸胃裏邊有一個叫做上皮組織嘅嘢啊。咁係一層薄膜嚟嘅，其實。咁係愛嚟阻隔咧，我哋啲外來有害嘅物質去入侵我哋身體嘅。咁如果我哋即係食咗呢啲咁嘅有害嘢落去啦，破壞咗嗰個薄膜。
壁啦，咁咧就會好容易進入嚟咯喎，嗰啲有害嘅物體，咁樣咧就會引成啲乜嘢嘅問題咧？就會有啲食物過敏啦，呢個胃發炎啦、糖尿病都會喎原來。肥胖啊、肝硬化啊，哇咁多嘢喎原來，多發性硬化症啊，哇原來有自閉症咧、抑鬱症呢啲都關事喎，仲有咧阿茲海默症都會發生喎，咁多問題喎，大家真係其實平時我哋真係好啦，可能好少去諗呢個問題，係啊，真係唔會，即係你細心去諗咧，都唔會去諗呢一個問題咯，所以我都好鼓勵大家咧，平時多啲咧，自己做一啲天然嘅嘢去用咧，咁就會對大家都好啦，咁又對環境都會好啲嘅。好啦，咁我哋咧可以開始製作，唔好講咁多啦，好長氣係咪啊？大家覺得？係啊，咁我哋可以咧講下我哋今日嗰個洗潔精點樣整先啦。咁知唔知洗潔精最主要嘅成分係咩啊？洗潔精有個精字，肯定係酒精精啦，係咪？今日呢個冇酒精嘅，咁我哋天然嘅嘢嚟嘅，係啦，係啦冇酒精。係啦，除咗精油咧，其實洗潔精嘅主要成分咧係叫做界面活性劑啊，即係我哋俗稱嘅起泡劑，就係我哋而家台面見到一包包呢個啦，起泡劑。係啦，起泡劑。咁其實起泡劑咧分兩種嘅。一種咧就係石化嘅材料去做嘅，即係人工嘅嘢嚟嘅。另外一種咧就係天然萃取植物出嚟嘅。咁我哋今日呢一個咧就係天然萃取出嚟嘅，係椰子油起泡劑，係啦。咁我哋咧就可以而家量咗先。大家每人咧台面咧都有一個磅，可能要 share 用啦，因為可能我係冇夠嘅。係啊。咁大家咧可以直接咧，係啦，攞呢個瓶，因為我哋都係用呢個瓶嚟㗎嘛。個磅嗰度，咁你直接量落去就得啦。咁可以撳中間嗰個開關就開咗佢先。咩啊？呢個機叫咩啊？係啦。咁其實我哋就要清咗零先嘅，係啦，全部要變晒零雞蛋先喎，全部要變晒零雞蛋先。呢度好，大家變晒零之後咧，係啦，就可以咧用我哋嗰個椰子，我哋加咗椰子油起泡劑嚟，係啦，50ml。我哋量50ml落去，點樣變50ml啊？唔得啦 ，OK 可以，多少少唔緊要嘅，證明自己冇心臟病，冇手震。50幾啊？好啦，咁咧50啊？好啦，咁講下咧呢一個起泡劑有咩用先？咁佢係清水親油，係將水油咧混合咗之後咧，就可以咧令到佢有清潔嘅功能。咁所以呢一個咧係最主要做洗潔精嘅成分咯。好啦，大家都加好晒係咪啊？加好晒。好，咁就可以加甘油啦。甘油，呢個係植物甘油。係啦，甘油我哋加10ml嘅。係到50。嗱呢個甘油咧，你冇話佢哋自己嘅光源啊，倒幾多啊？10ml就得啦。10ml即係幾多晒？依家資料俾大家呢個。就加50。倒10ml落去嘅。啱啊，0就啱啦，我哋而家要加到5先。係啦，再倒多啲，仲有8，再倒多啲，可以唔使咁即係少嘅，再多啲。而家係1.17，係啦，再倒多啲先，唔使驚，我哋可以倒多少少。哎呀，真係慘啊！咁準嘅點解？得啦，真係慘啊！真係次次都咁準嘅。係啦，咁我哋講下甘油有咩用先啦？知唔知點解要落甘油啊？有冇人知啊？啱啊，好叻，一定係由護膚開㗎啦。係啦，就係滋潤可以用嚟保濕同埋咧防止水分蒸發啦，仲可以咧減低嗰個變壞嘅速度嘅。咁所以可以撳翻，要變翻做0先。俾啲水落。0啊，200，其實倒滿個樽就得㗎啦。但係大概咧就係200ml 度咯。水啊？係啦。係啊，加滿。係啊，呢度可以加到500可能有啲小數點啊，所以大家啱晒，係啊，好叻，啱晒係啦。好，咁知唔知最後加咩啦？最後啦，就加我哋嘅精油啦，係啦。咁我今日咧就係會用檸檬精油同埋呢個茶樹精油嘅。咁知唔知精油大家唔知有冇用過精油？知唔知精油同埋香精有咩分別啊？可能唔知好叻係啊，所以有認識係啊。其實精油咧係
係天然嘅食物裏邊100%裏邊係根莖葉花或者係啲果實嗰度咧萃取出嚟嘅，佢係咧用嚟100%蒸餾啦，或者係啦原雜質嘅做蒸餾出嚟嘅。咁但係香薰咧，佢就係喺植物裏邊嘅萃取物啦，然之後可能會加到酒精嘅喎。其實好多時香薰係咪都會聞到酒精味啊？你哋可能開嘅時候，係啊，係愛嚟揮發呢個時候咧，啱啱係唔係聽係啦，酒精或者加咗其他一啲嘅成分落去咧，去稀釋過出嚟嘅，係啦。係啦，10滴檸檬，再加5滴嘅茶樹，係啦，茶樹5滴，係啦，茶樹5滴，定5滴喺呢度5滴啊5滴。咁咧就係你知你叫5滴㗎啦。10滴啊，5滴茶樹， 5滴茶樹可以5滴檸檬。好，咁檸檬有咩用㗎？檸檬要係好香啦，係咪嚟啊？好香。咁同埋咧，佢係原來咧去污力咧係好勁嘅去污嘅，係啦，所以好適合咧係加堆精液裏邊去做。檸檬係咪10滴啊？檸檬10滴係啦，跟住茶樹咧就落5滴。咁茶樹有咩用咧？茶樹咧其實就係抗菌功能好勁啦，抗真菌、抗菌，清潔效果都好好嘅，都好香嘅。好啦，咁加晒係咪都加咗啦？大家加咗可以冚蓋下個底。好啦，咁我哋可以閂蓋，跟住就熬勻佢就可以完成咗㗎啦，簡單去。係啦，啱啦，呢度我上面都有寫嘅，最好喺3個月內度用晒啦，其實都用得晒㗎啦。其實都冇可能用得晒，日日都要洗碗㗎嘛，係咪？簡單講下咧，精油咧其實都有分等級㗎喎，可能知道啦。係啊，有分5級嘅其實。係啦，咁咧第1級咧就係呢一個叫做人工合成嘅精油，其實咧就係用一啲咧植物萃，都係用植物萃做出嚟嘅，但係佢就係用一啲發酵方法去發酵出嚟嘅。咁所以咧呢種精油咧就係會比較平一啲嘅，即係人工合成嘅精油。問身體熬佢啊？係啦，要熬勻，因為佢冇落到啲溶解劑啊，佢唔會水，即係佢都盡量要搖咗佢先會混合到去用咯。係啦。要番茄整咗未啊？有冇攞嚟沖涼啊？係啦，咁而第5個等級係咩等級咧？就係一個叫做0級別嘅精油嚟嘅。咁佢都係所以就係頭先所講嘅100%，所以加入雜質去做佢提煉出嚟嘅，咁就比較天然。咁大家都可以認識下即係精油原來都係有分唔同嘅等級。